澳門好多嘅女人咧就貪早餐，免費早餐，哇！免費早餐咪入去食咯，免費午餐入去食咯，我唔賭咪得咯，食翻夠本咯，食阿何生嘅幾好啊嚇！何生請早餐請午餐咪去食咯，食得幾多餐？食唔夠5日，嘔翻晒俾佢啊！因為跟住買鋪大噶啦，你睇下，你睇下，貪到最尾咧，就唔係你駕馭到啦，係佢駕馭翻你啦。我聽過好多澳門嘅賭徒話俾我知，賭仔心態。當你贏咗，行走啦，你收到手走啦。當你輸到咁上緊，你又收到手走嘅話咧，好奇怪。贏咗走咧，佢聽日經過個賭場就話：尋日咁好運，今日再嚟過。如果尋日輸咗咧，佢今日就話啦：尋日輸咗俾你，今日要攞翻咁嚇。即係其實兩種方法都係入去嘅。你明啊？無論你贏咗同輸咗，都係入翻去嘅。入翻去跟住點啊？輸翻晒俾佢。冇人開賭場係輸嘅。我識個朋友就開賭場輸啊，因為佢係基督徒嚟。佢同我講啊，牧師我祝福我祝福你，我祝福你，你輸得仲死啊！我話俾佢聽，上帝點會容許一個基督徒開賭場啊？我話冇可能㗎。我話冇牧師同你講，我同你講，冇牧師咁同你講，我話俾你聽，唔可能賜福俾你嘅上帝。如果賜福俾你嗰個就唔係上帝。我話你一定死啊！你邊度開都死啊！我話唔係喎，牧師，我要養好多人。我哋養幾多關我咩事啊？咁上帝就唔會供應你喺賭場會獲勝嘅。話佢聽，喂，離譜，冇人開賭場會輸。我話你一定會係輸。你一係就信上帝，一係就唔信。唔信你有機會贏。我話上帝係忌邪嘅。OK，冇可能容許人開賭場會贏啊！你試下開夜總會睇會唔會贏？你開乜死乜，我話俾佢聽。各位，你要知今日，但係金錢點解咁吸引人？因為我哋有自由，我哋有選擇。但係如果呢段經文講咩？呢段經文講緊嘅唔係有錢冇命享。呢個路加福音第12章呢個財主唔係有錢冇命享，唔係呢個唔係呢段經文嘅重點。唔好憎人富貴厭人貧啊，弟兄姊妹。有人係賺大錢㗎，上帝俾好多錢去管理。有人係經歷貧窮㗎，所以又唔好聽一啲人講，信上帝嘅人凡事亨通，必然發達啦。嗱，呢啲成功神學係講啲唔講啲嘅，呢啲係講咗聖經一部分嘅真理，唔係整體嘅真理。有人經歷貧窮，有人經歷富足，上帝容許兩種人擠埋一齊，係讓我哋大家知道，原來上帝有奇妙嘅作為喺度。